今日咧會做一個示範一個心形棒棒嘅，心形棒棒要嘅工具咧就係一個5寸嘅心形波，同埋一條260嘅長條波。咁我哋會泵咗260長條波啦，咁我泵剩嘅多咧，又咪8至10 cm 都 OK 嘅。咁我哋泵起咗一條260嘅長條波啦，放一啖氣。放氣有咩功用咧？就你打結打得方便啲，容易啲，冇咁隻手咧箍住。打完結之後啦，咁然後咧就做一個三葉草。三葉草點做咧？揸住個波嘴扭落去，呢塊葉要幾大咧？就買係8 cm， 8至9 cm 都 OK 嘅。扭幾下，將個波嘴穿過其中一葉草裏面。咁咧呢個就係 lock 死佢，唔會彈翻轉頭嘅。咁做第二葉啦。咁三塊葉差唔多大就得㗎啦，係啦。咁就擺好個形啦，就將一個呢個擺低啦。咁又再將一個5寸嘅心形波，咁我哋咧就泵上去。泵嘅時候咧要留意啊，咁我哋想去要心形多啲咧，泵到中間咧，我哋要撳住呢個度嘅中間。咁咧個心形咧就會再靚啲嘅。如果你唔做呢個動作咧，都得，個波會圓啲咯。個心形冇咁粗。嗱好啦，做起一個心形波波啦，咁我哋咧就將佢扣落去啦，扣落去，揸住個波嘴，扣落三葉草裏面。扣邊塊葉咧冇所謂㗎，因為扣得實就 O K 㗎啦。扣多2-3下，唔好等佢散出嚟咧就搞掂。咁咧嘅心形棒棒搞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如果做得靚少少咧，我哋就留意個尾啦。嗱呢度有尾嘅，其實我哋唔想有尾，點解咧？因為有尾咧，一人揸下咧。一係就去到呢度，咁變咗呢條棒咪鬆腍咗咯，咁就冇咁靚嘅，咁所以通常咧我就會剪咗個尾去。咁嗱，呢個咧就唔係所有氣球師做法嘅，因為有啲就特別你去攤位送俾人嘅時候咧，未必有咁多時間做咧，就未必做呢個步驟嘅。咁如果你有時間又想要求靚少少，你就做埋一個步驟咯。咁嗱，靚嘅心形棒棒搞掂啦〜